我今日介紹呢個 TRN 嘅 JAS 嘅耳機。Like、Share 同埋 Comment， 要更多原動力拍片，要需要更多人嘅支持同埋訂閱。咁啊 TRN 呢個品牌咧，其實都大家都熟悉咧，就係都係出啲中檔位嘅耳機咧，包括有過往出過嘅動圈啦、動鐵啦、圈鐵啦、平板啦。咁而今次咧，佢出動呢隻咧叫做圈加鐵加平板，咁啊相當之包羅萬有啊！咁呢個架構相當特別啊！佢採用3個動圈嘅，分別有10.5mm 啦，咁啊8mm 啦、6mm 啦所組成嘅動圈單元嘅，採用6mm 嘅平板嘅 driver 嘅。咁剩餘嗰兩個咧就係分別係30095嘅動鐵嘅 driver 啦，咁同埋50060嘅動鐵 driver 嘅。嗱，30095嘅動鐵單元兩個組成咧，佢嘅負責咧喺網上查到咧就係呢個負責 high frequency嘅嗰部分嘅。50060啊，反而查唔到嘅，咁所以我估計應該係中頻啩。結構方面咧，佢真係入邊咧係質到密質質嘅，咁因為你咁多個單元咧喺個咁細嘅耳機嗰個 housing 裏邊咧，佢都塞到好悶嘅啦。咁佩戴方面咧，其實我都係覺得舒服，唔覺得太過重量，因為始終你咁多單元咧。或多或少咧都會有些少重量嘅，咁但係佩戴呢個位反而我覺得幾舒服嘅，又唔覺得佢太過好巨型嘅，或者係塞唔到個耳窩裏邊嘅。咁呢個問題咧我就發覺唔到嘅，反而我就覺得係有少少棘咧，就係個耳膠問題，因為始終你咁大咧，雖然我冇牽涉到就係攝唔到耳窩裏邊嘅問題，但係咧耳膠咧都其實都比較麻煩咧，就係你要揾啲好 fit 嘅耳膠咧去 fit 翻你嗰個嘅耳型，咁所以呢個漏音情形咧，反而大家要注意下嘅。咁啊，先嚟講講規格啦。咁啊，規格頭先講咗啦，就係個動圈、動鐵同埋所平板組成啦。咁頻率響應方面就20Hz 至20kHz 嘅，靈敏度咧達到114dB 嘅，但係阻抗係27歐，就相當之有一定份量嘅難推啊。咁啊，採用2片設計，如果中意喜歡換線嘅朋友咧，亦都唔好錯過啦。咁而耳機嘅重量只係7.8 gram 啫，亦都唔算太過重嘅。咁啊，只睇翻個曲線圖啦，其實佢都係偏向咧走pop song 嘅路線。咁但係人聲咧喺圖裏邊咧反而唔係咁突出嘅，咁可能會收斂咗少少嘅。咁啊，先嚟聽聽呢個 AB 麥當勞啦。咁但係出聲嘅時候咧，發覺咧佢由於係27歐啦，咁所以咧我都係乾脆咧將個 DAP 個 gain 咧校到最高 gain 為止咧，咁就唔使煩啦。咁啊，當然一推完之後咧，個 gain 喺個高輸出嘅裏邊咧，個聲音係自然不同嘅。咁所以嗰個嘅你要配置嗰個 DAP 咧，反而我都係着重於咧你夠唔夠力推呢個嘅耳機噶啦。咁喺 AB 麥當勞整嗰個反應方面咧，其實佢嗰個嘅音場都闊嘅，咁同埋人聲真係有如頭先所講嘅頻率響應咧，佢都係有刻意咧係將中頻係拉低少少嘅，但係唔影響到整體個聽感嘅。反而我就覺得佢一開聲嘅時候咧，你冇話有。即係我發覺唔到佢有呢個嘅頻段嘅銜接問題，因為始終你有動圈、動鐵同埋平板咧，或多或少佢嘅頻段咧一定有受到分音器影響咧，而導致佢有段頻段咧係冇咗嘅。咁喺呢個位置上邊咧，我就發覺唔到，反而我就覺得佢個人聲咧係真係比較係薄咗少少嘅。咁但係你話係咪好嚴重咧？就唔稱得上啊。當然有一句啦，喺寧靜地方去測試嘅，乜鬼聲都聽到同埋聽唔出啦。咁所以其實就喺街又我覺得無妨嘅。聽翻 Kenny G Live 嘅時候咧，整體立體聲或者係人唱嘅背景，亦都相當寧靜，同埋因為咧做得相當之唔錯嘅。咁但係反而我就覺得佢音場咧係唔算話太過闊嘅。但係如果你喺音場闊裏邊嘅去界定嘅話咧，係屬於中級嘅。咁啊，不過不失啦。如果你話，但係你話聽啲流行曲或者係喺呢度試咗兩隻歌裏邊咧，我就覺得佢又唔錯嘅。嚟翻重低音時咧，反而咧我就覺得我 expect 咧佢有個3個動圈單元嘅一個重低音呢部分咧，可能會略重為少少嘅。反而喺呢個位置上面咧，我就唔覺得佢係。落到好重 bass， 反而係佢有 bass， 但係佢又唔會好重嗰隻好嘈嘭嘭聲嗰啲 punch 嘅感覺嘅
特深厚嘅 feel 嘅，咁但係佢冇嘅，反而好平庸咁樣咧，係似 monitor feel 咧，俾翻到你佢 DAM 嘅反應嘅，咁所以就唔係話太過差，只不過就係話我唔 expect 佢3個動圈單元低音應該量已經好勁啦啩，咁佢係唔算嘅，係還原翻個本質嘅歌就係咁多。咁當然啦，如果你我試過用 equalizer 推高嘅時候咧，佢亦都係承受到重低音效果嘅，只不過你喜唔喜歡嘅 style 咧，咁就因人而異啦。至於鋼琴聲方面咧，整體嗰個空氣感或者係個寧靜嘅環境背景咧，還原得相當好嘅。咁冇乜百邊段頻段係，尤其是鋼琴聲，你始終對高頻比較多啦。咁刺耳咧，我就唔察覺到嘅，反而我覺得係比喺之前嗰兩首嘅曲目裏邊咧，係嚟得聽得舒服嘅喺高頻方面。咁但係 rock 嘅時候咧，現場感我直接拉去最後段嘅歌曲咧，我聽翻嗰個現場感咧，反而係嗰個歡呼聲或者係嗰個嘅現場氣氛咧，營造得相當之唔錯嘅。但係有一句啦，喺佢講及多謝嘅情節裏邊咧，佢人聲係的確唔算話太過出眾嘅，有少少收斂嘅感覺嘅。聽翻隻舊嘅麥當娜嘅歌啦，反而呢首歌裏邊我又覺得佢嗰個表達咧又唔錯喎，整體個聽感咧好有懷舊味道。但係呢隻歌裏邊個錄音咧，我覺得係當其時係相當之唔錯。而家用翻呢隻耳機配翻個 DAP 嚟聽翻嘅時候咧，又另一番味道嘅。完全還原到當其時嘅 AAD 係冇錯 AAD 嘅錄音效果嘅，我就覺得個整體嘅聽感係真係唔錯嘅。反而就喺呢個位置入邊咧，我又唔覺得到佢人聲咧係收斂咗，反而係好平均咁樣咧係出晒嗰個嘅感覺嘅，聽感係唔錯呢個位置上面。嗱，至於集中注意力咧，Carpenters 嘅歌整體個女聲方面咧係個整體個還原聲亦都唔錯嘅，但係你話佢嗰啲唞氣聲或者係啲收尾音咧，我就覺得佢唔算話太過好 detail 嘅，反而係。但係當然啦，喺個超寧靜嘅環境去質取呢個位咧，咁係你話公平又好，唔公平又好咧，亦都係我實如實所講俾大家聽啫。咁但係譬如話，如果大家喺街嘅時候咧，其實我覺得呢啲位咧又唔需要吹毛求疵咁樣要執到好正，因為始終佢一個中價級嘅耳機，咁但係佢俾晒你所有嘅動圈動鐵嘅平板嘅所有嘅優點集於一身嘅。嗱，呢隻耳機我覺得評價咧為呢個雜食嘅天王。點解咧？因為佢一個配置咧，無論 pop rock classic 咧，佢係基本上係食晒嘅。咁冇話邊個 style 咧係突出唔突出，又或者係邊個唔好嘅。只不過我就本人覺得一隻耳機咧，如果你咁雜食嘅話咧，其實係佢又唔係偏向 monitor 咁，但係雜食得嚟咧，佢攞咗所有嘅動圈動鐵同埋平板嘅好處。咁但係咧反之咧，就係佢本身嘅就冇呢隻耳機係冇個性嘅，因為有耳機可能你有啲聽耳機有啲style 嘅耳機咧，就係聽 classic 咧真係好有味道嘅。呢隻聽 classic 耳機聽流行曲梗係爭啲咧，咁但係拎隻流行曲嘅耳機又聽 classic 咧，未必又發揮到classic 嘅味道。咁所以耳機我覺得其實耳機應該係有少少 style 咧係比較好啲。咁當然睇翻個人嘅取向，我中意聽咩歌或者係聽流行曲嘅，揀隻流行曲嘅耳機比較好夾得到咧，係反而咧我哋好啲嘅。但係喺呢隻耳機裏邊咧，基本上個配置咧係偏向雜食咧，係多於一切嘅，就乜都俾晒你。咁你喜歡應該就滿意噶啦，就係咁啦。好啦，今日介紹咁多，我哋下條片再見啦。Like、share 同埋 comment，要更多原動力拍片，要需要更多人嘅支持同埋訂閱。